今次第一日喺 Palawan 嘅行程呢，我哋就喺公主港參加咗一個 Underground River Tour。咁因為呢朝早時間呢，佢要我攞我哋嘅證件去做嗰個入場 ticket 啦，咁所以呢，就有啲自由活動時間。我哋報咗呢就係一個 Zipline Tour。咁首先呢，就要行大概4個字至半個鐘嘅路呢，就上到去嗰個 Zipline 嘅地點。咁但係要注意嘅係呢，你上到去 Zipline 嗰度呢，其實我哋都等咗差唔多半個鐘先真係玩到。不過上到去咧，見到個海咁靚咧，就覺得好值啦。雖然我哋嗌得好大聲啦，咁但係其實 Zipline 係唔驚嘅，同埋我覺得好爽，咁所以要加錢我都覺得值得嘅。咁完咗 Zipline之後咧，就係佢哋個 buffet lunch 啦。其實咧，佢都係一個菲律賓 style 嘅 buffet啦。咁然咧有燒香蕉，有啲炒麵啊、粉絲、炒菜，咁都好簡單但係 OK 嘅啲味道。咁而最好食嘅咧就係佢一個應該係即炸嘅薯仔餅，就係呢個啦。咁同埋唔知大家知唔知咧？其實 Palawan 有個銘文係一個叫做 woodworm 嘅嘢，咁佢嘅形狀就好似咧，你陣間見到呢個白色長條形嘅，咁但係呢度嘅咧其實係一個糯米糕。咁你有興趣揾 woodworm 咧，我就建議大家可以 Google 去揾一揾啦。佢個樣子係有啲可怕嘅，但係啲人話個味咧其實有啲似係生蠔。咁啱啱你見到嗰個 fruit shake 檔咧幾好飲嘅，你睇下我朋友都有買到呢個椰子 shake。咁而家你見到呢個地方咧，其實就係 Sabang Port。咁喺呢度啦，導遊就同我哋講一陣間會搭咩船，就出發去 Underground River Tour 嗰個 location。哦，OK，the same，OK，great。等我just leave it。咁其實咧喺導遊而家係提我咧一陣間要換翻拖鞋，因為我哋其實到過咧直接機場就去參加呢個 tour 啦。咁所以我自己咧係着緊波鞋，但係見到其實咧呢一度已經開始要上船啦。咁一陣間其實落船潛水添，咁都係落機即刻去呢個 Underground River Tour 咧，就記得帶個拖鞋啦。如果唔係對鞋就濕晒，好似我咁。我要除鞋啊，係咯。我都不得不讚一下咧，菲律賓嘅海水真係好靚。你睇下咧，就咁我哋搭去呢個 Underground River 度咧，其實沿途嗰啲海水係真係好藍，即係藍天白雲。你睇下落船呢度咧，啲水係玻璃水嚟嘅，勁清。同埋咧，我聽住話一個好好嘅導遊，你唔知頭先有冇聽到？就因為咧，我着緊波鞋，我又冇拖鞋啦，都喺個篋度。佢就 offer 咧，佢而家着緊嗰個拖鞋咧，就借俾我着啦。咁我就可以咁樣踩水上呢架船去參加個 tour。咁喺呢度咧，都想講一講有關於呢個地下河嘅資料。咁其實佢係1999年咧就被選為一個 UNESCO 嘅遺產。咁所謂嘅 Underground River 咧，其實佢就係變咗前面有個山洞啦。咁個山洞一入去咧，就會有一條河流就延伸喺成個山洞入邊嘅。個船夫就會玩住個船咧，就帶你撐入去啦。咁其實越入個洞咧，入邊就越黑，其實你乜都見唔到噶啦。咁你就會少少啲嘅燈照住去照明嘅。咁我哋每個人咧都會有個耳機同埋耳筒，咁所以其實船夫係唔需要沿路介紹嘅。其實一路聽住咧嗰個錄音機入邊嘅介紹咧，就去了解下你嘅身處喺邊度啦，同埋你附近嗰啲鐘乳石嗰啲結構嘅。咁其實喺呢度都見到咧，入咗喺嗰個洞穴嘅入口冇幾耐咧，周圍嘅環境都越嚟越熱。咁過咗一陣咧，就見到其實入面真係漆黑一片，所以我就覺得啲船夫咧，佢嘅訓練真係好好。咁頭先咧聽到好多吱吱吱嘅聲咧，其實就係入邊啲蝙蝠嘅聲嚟嘅。咁其實喺呢個地下河流入邊咧，上面一直有啲地下水滲落嚟，一路行咧都有啲水滴落嚟，好似落雨咁嘅，咁樣先可以形成到一啲咁多嘅水色現象。咁因為環境太黑而影得唔係幾好啦。其實前面呢個石柱好宏偉。
呢一度咧就係一個蔬菜園，咁其實就嗰個好似個粟米就變咗 Japanese corn。好快呢個 tour 就完咗啦，咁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幾特別嘅景點啦，喺第度好少睇，咁所以都建議大家可以去一去呢個 UNESCO 嘅 site 去睇下嘅。咁經過琴日個 Underground River Tour 咧，第二日咧我哋就 transit 咗去 El Nido。咁呢度咧好興咧就玩跳島嘅行程，我哋就喺 club 度咧就訂咗呢個 Tour C 嘅。咁其實咧呢度嘅 tour 有分 A、B、C、D， 咁我見大家都係 recommend Tour A 同 Tour C。咁其實 El Nido 咧有好多大大小小嘅旅館啦。咁 Tour C 嘅第一站咧，我哋就已經嚟咗一個叫做 Cat Lau 旅館嘅地方。咁其實你見到一個風景都係一個好 classic 嘅 Palawan view 啦，有啲石喺側邊啊，同埋有啲好藍好藍嘅海水。我哋咧就係卡一入嚟，咁其實呢度咧卡一係要加錢嘅，咁但係佢個 tour 其實100幾蚊，咁所以你有啲項目加錢個價錢都可以接受。之後咧我哋就去到一個叫做 Matan Lot Shrine 嘅地方 lunch， 咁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加錢嘅項目嚟嘅，不過其實都係焗住要你加啦，因為你食 lunch 就要去呢個地方。咁好在係咧佢嘅地方，我覺得環境都真係幾靚。而個 lunch 都好有誠意，你見到咧海鮮有烤魚啦，咁亦都有蝦，而佢個火鍋係切到超靚，好似一隻龜咁。咁我覺得都幾開心啊個 lunch 食嘅。咁食咗飯之後咧，我哋下一個景點咧就叫做 Secret Beach。咁呢個地方咧係有你落船之後咧，然後游繩要游過一個洞穴啊，先會見到嗰個 beach 嘅。咁所以佢就覺得好 secret 咁樣。咁你睇到咧，因為都係 group tour 嘅關係啦，所以其實沿路係好多人。你睇下。其實呢個地方係佈滿晒人咁樣。如果你係想影一啲完全冇人嘅相咧，咁可能真係要考慮去另外 book 一個 private tour 去啦。之後咧，我哋就去到下一個景點啦，亦都係一個好秘密嘅沙灘。佢咧就叫做 Hidden Beach。咁你喺度睇，其實可能唔係好 hidden 咁，但係因為佢落船嗰個位咧就唔同咗嘅。咁咧即係我哋會調翻出去睇，就會見到有幾 hidden 啦。咁我哋咧就會沿翻呢個山窿走出去啦。咁我諗正確嘅路線咧，其實係應該由呢一個窿行翻入嚟，先會見到一個好 hidden 嘅 beach。咁但係可能因為落船個地點有限制啦，咁啊調翻轉行。咁喺呢度咧都要提一提大家咧，其實參加呢啲 tour 咧，好多時間你都要游過啲山窿啦，或者行一啲澗嘅。咁好似呢度咧，你見到其實有好多石頭喺個底度。咁如果你唔着一啲潛水鞋，淨係着拖鞋咧，其實好易會棘住咗啦，或者整親。佢出發嗰度個碼頭其實有得俾你租啦，咁你中意都可以自己帶，就覺得着咗潛水鞋即係有用嘅，就好唔租啦到時。咁同埋你見到咧，又係 group tour 嘅關係啦，其實好多人穿穿插插，來來往往。咁呢度其實係要排隊去過呢個咁狹窄嘅通道嘅。咁所以如果你着拖鞋咧，就好驚你用窄嘅通道都容易 kick 一 kick out 到。咁你見到我哋行到出嚟，其實就係海嗰度有啲船，咁就完咗㗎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嚟到 Tour C 最後一個景點啦，就係 Helicopter Island。咁呢個時候其實都差唔多黃昏㗎啦，所以你見到係有少少金黃色嘅陽光打落嚟個海灘咧，係超靚㗎。咁除咗你可以喺海灘度 chill 下之外咧，咁我哋都去咗浮潛嘅。咁去浮潛嘅地點就喺個沙灘最篤篤個位，咁你見到其實都會有神仙魚睇，亦都有啲彩色嘅珊瑚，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地方係一個好好咧，作為一個收尾嘅地方，你可以休息啦，或者去多一次浮潛。咁第3日咧，我就喺 TripAdvisor 揾咗一間評價都幾好嘅 diving centre， 咁就做咗2個 fun dive 嘅。呢間 dive centre 咧其實都唔錯嘅咁安排，例如做1日啦，佢會叫你去測試啲 equipment 啦，而嗰日個 arrangement 都幾 smooth 嘅。
佢死 El Nido 嘅前面咧，我就覺得冇我想象中有個生態咁多啦，冇乜彩色嘅珊瑚。咁但係你見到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嘢睇，咁所以咧亦都唔會話完全冇嘢睇好悶咁樣。咁例如我哋都見到有兩隻海龜。如果要數我最中意咧，我就係最尾見到嘅 Barracuda 啦，因為真係一大群 Barracuda，然後你喺入邊中間，你就彷彿都係其中嘅一條魚咁，我就覺得係好治癒，你望住周圍嘅環境。至於去到第4日咧，我哋就喺 club 度 join 咗 Tour A 嘅。咁呢一個團咧，亦都係第一日嘅團友大力推薦啦。咁佢哋特別推介呢個船 Jacqueline 同埋呢個導遊話佢非常之 nice。咁我都覺得係嘅，因為其實我咧第一下落船跳落海咧，我跌咗個 snorkeling 個鏡，咁亦都係佢幫我執嘅。至於 Seven Commandos Beach 咧，我都建議大家行到最盡啦，因為你見到呢度係好靚同 chill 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去到我哋下一個景點 The Big Laguna。咁呢度真係好靚，同埋真係 classic Palawan 嘅景色，係一種 crystal blue 嘅 water。咁我哋咧喺度就加咗錢咧，租咗呢一種 crystal kayak，因為你就可以望到水底係點啦，同埋打下卡影相都幾靚嘅。咁喺度見到啦，其實啲水真係好清㗎，咁其實可以順便當係 snorkeling 咁樣，雖然就好似冇乜魚。咁而 Big Lagoon 其實地方都幾大嘅，咁就視乎你體力如何啦。咁我哋就冇一路玩到去最入，因為中間都有停低影下相咁樣。之後咧就係 lunch time 啦，咁我哋首先會有啲時間俾你浸下水休息下咧，先先係食 lunch 嘅。Tour A 嘅 buffet lunch 咧，我覺得係好食過 Tour S 嘅，咁你睇下果盤都好靚。咁食完飯之後咧，唔知點解就有一個好激烈嘅跳船環節，佢就會使到一個好靚嘅地方，然後大家就跳落船去 snorkel 啦。咁其實個過程幾爽嘅。同埋呢一個 snorkel 嘅地方，我覺得係有驚喜嘅，因為你平時去啲 tour 咧，去 snorkeling 都唔係太多嘢睇，但呢個喺船下邊已經有好多魚睇。同埋我記得喺呢度我係見到有 trumpet fish 嘅，但係我就冇即刻影低佢。同埋我喺度都建議大家啦，如果係我見到有珊瑚嘅地方咧，我就會避免直接踩上去嘅。咁同埋我都唔知係咪一個 standard practice 度，啲繩係好似直接翹咗喺個珊瑚度。咁之後咧就嚟到最後一個站 Secret Lagoon。咁點解佢叫 secret 咧？就因為咧佢又係要慢慢行入去，捐嗰啲窿咧，你先會見到個 lagoon 嘅。咁如果你有喺 club 度訂到有 snack 嘅話咧，就會喺呢一片沙灘度咧，一陣應該會有啲 crew member 幫手搬啲嘢去食噶啦。係。Oh, it's further inside. Oh, okay. 行入去呢個淺灘度咧，唔知點解我哋會發現出有 Nemo。咁雖然佢就好得意啦，我見到團友好興奮想捉住佢，但其實最好就唔好掂任何海中嘅生物啦。咁因為 group tour 嘅關係啦，所以去到呢一個 point 咧，又係有好多人，咁大家就要排隊後就換人入去。等上一團嘅人走咗咧，咁我哋先可以慢慢喺個窿捐入去呢個 Secret Lagoon。作為行程嘅最尾一站，我覺得呢度係一個好好俾你 wind down 嘅地方。咁呢度慢慢浮喺度望住個天咧，咁就結束呢個咁豐富嘅行程。
就係咁，我哋喺菲律賓4日嘅行程咧就完咗啦。咁喺嗰一晚咧，我哋就搭翻5個鐘嘅車咧去翻公主港，趕翻飛機走。雖然真係路途遙遠，但係都好值得嘅。